個炒麵嘅技巧咧，最緊要咧，你煎嗰時就煎到佢咧，麵入邊炒麵個身咧，最緊要個腍透得㗎啦。表面脆，入邊個麵咧，只緊要腍。寶哥，今日煮啲咩？好，今日我哋介紹一個好簡簡單單嘅家庭嗰啲嘅豉油皇炒麵，雞蛋2隻，洋葱、韭黃。豉油皇炒麵咧一定咧有韭菜，有少少裝飾嘅嗰啲金水料硬硬。麵蛋炒麵，蛋炒麵咧就好簡單嘅喎。嗰啲水溫咧70零到80度就擺落去，跟住要用個筷子咁樣喺筷子咁樣撥開佢就得㗎啦。水個溫度千祈唔好太過高，一高嗰頭咧嗰啲麵咧麵漿入邊咧麵漿啊，咁啊佢會滲晒出嚟咧，你就唔好炒啦。啊咁樣咯。咁你如果你蛋嗰頭咧，你又可以加啲水落去，加啲凍水落去，慢慢浸到佢推開佢得㗎啦。即係鬆咗啊，係鬆咗得㗎啦。最重要咧係韭菜，韭菜咧配豉油炒麵咧，佢特別香口嘅咁樣個。反而咧個葱咧，我個人認為咧會實汁，即係冇咁香咁講啦。啊，韭菜又香好多咁樣咯，啊咁樣啊。哦，正式嘅有冇落葱㗎？個人嘅啫。以前啲舊式嗰啲都會落過啲韭菜嘅，不過依家做下咧，有啲咧就冇乜所謂嘅，葱又得，韭菜又得，咩都得，椰菜又得。落少啲油落去先，啊，落少啲油落去，爆香呢啲嘢先，啊，爆香呢啲嘢，啊，爆香啲金筍條啊嗰啲嘢，係啦，啊，跟住落埋啲韭菜，係啦，係啦。啊，等佢出水先，因為你家庭唔同噶嘛，即係家庭做啲咧唔同噶嘛嚇，係咪？係啦，咁樣，係啦。跟住咧中途咧落少少鹽花，啊，少少糖，係啦，係啦，跟住炒到佢60程度啦，係啦，啊，炒香佢，啊，依家咪韭菜味。嗰啲味有香味咯，係啊，個香味出咗嚟。係啊，啊咁樣，咁咪 OK 噶啦，嚇，咁樣就得噶啦。係啦，跟住我哋倒起佢先，等佢出水色，咁樣咧炒出嚟咧，豉油炒麵咧就唔會話濕辣辣咁樣咯。即係就咁炒，等佢出咗水先。出咗水先，咁你因為你喺屋企隻鑊咧，始終冇咁猛嘅，係咪先？佢個水分咧冇咁容易消失嘅，咁樣咯，啊，燒猛個鑊先，燒猛個鑊咧就冇咁容易咧黐底嘅。因為你隻鑊乾淨咗就唔會咁黐底㗎，所以我哋以前老師傅講一句説話啫，猛火因油，猛火因為真係燒紅咗隻鑊，乾淨咗，跟住再落啲凍油落去，咁咪啷佢，啊，易潔鑊做唔做到啊？易潔鑊可以做到，不過你易潔鑊咧，千祈唔好燒到佢咧超過260度咧，易潔鑊咧就好容易，即係佢上面嗰層啦，有啲化學有啲嘢嚇。不過易潔鑊炒出嚟就係咪差啲嘅個味？易潔鑊咧，始終炒啲嘢同埋鐵鑊炒出嚟啲嘢咧，嗰鑊氣爭好遠嘅，咁咪要燒猛咗啲油啦，跟住我哋過一過啲油，嗱，好似咁啊，依家咁樣過一過啲油先，今日再一次，再一次燒猛啲油先，咁咪再過多次油。跟住熄咗個火佢，熄咗火嘅原因就係話咧，嗱，你咁樣可以落咗啲雞蛋先，即係我炒啲嘢咧，炒啲豉油皇炒麵咧，炒河粉咧，我就中意落雞蛋落去，雞蛋落咧香啲嘅，又豐滿啲嘅，嗰啲即係嗰啲味道啊，嗱咁樣快速咁樣將佢即係咁樣炒到佢，快速咁將佢炒到好似有蛋花咁樣，係啦。跟住咧，我拔氣先，係啦。跟住咧，我依家就會落埋洋葱落去。我依家食爆洋葱，中途咧你可以加啲豬油、雞油啲煉咗呢啲油嘅，點講？係啦，跟住炒香佢，炒香個洋葱佢。洋葱咧，我個意思係唔好煸咧，因為啲洋葱一煸完啫，嗰啲水分流失咗，就冇咩香味嘅。等你依家咁嘅洋葱咁樣煸咗佢，係咪？煸到佢差唔多咧，10零20秒啊，咁講，咁樣佢又會爆出個洋葱嘅香味。即係你意思唔好同頭先啲芽菜煸，即係我個人認為
咁樣啊，咁樣因為會冇咗個味啊，你意思冇咗藥中味啊嘛，你標咗硬個意思即係話等佢標咗啲水分啊嘛，冇咁濕啊嘛，咁咪炒麵咪乾身啲咯。嗱咁樣，一落埋呢個炒麵，就咁落去。係啦，就咁落去。咁你依家啲咁樣嘅喎，冇太過猛火咯喎，你可以用個筷子咁啊慢慢烘下佢咯，又可以咁樣篩下佢，係咯。我今日想問啦，點解啲麵唔係撈咗先炒嘅？哦，你又意思即係話咧，將嗰啲麵啊，用嗰啲生抽啊、老抽撈勻佢。平時都係撈咗先。哦，咁啊叫撈麵，咪叫炒麵啦，係嘛？我哋意思即係話咧，嗱咁樣一定咧炒殼。炒麵一定咧咁樣講，炒香佢先，炒香嗰啲麵咁樣講，係嘛？即係我哋不嬲做法都咁樣嘅，慢慢煎烘下佢，咁樣咧煎咗嗰啲麵咧，有啲麵香味，咁啊先落，係啦咁樣咯。你哋屋企咧咪咁樣咯，可以咁樣咯，嗱咁樣，係嘛？咁樣啲麵有冇筷子剪㗎？唔使，唔好剪啊，剪就咪係啦。有啲人咧一剪咧碎濕濕咁樣啦，嗱。唔使㗎，你咁樣咧慢慢烘下佢嗱。有冇話烘到點樣先為之 OK 啊？你烘到咧會攣咁得㗎。你驚嗰啲炒麵咧唔夠腍身咧，有時咧唔夠深咧唔夠熱咧，你咁樣可以咁樣嘅。嗱，你可以咁樣嘅，燒慢啲佢，燒慢啲隻鑊，一定慢啲火，咁你炸佢就咁樣炸啲側邊，係嘛？借個側邊個溫度，咁樣係嘛？咁咪將嗰啲好似水蒸氣咁樣咧滲入去咁樣煎到嗰啲麵咧金黃色，咁咪有少少焦焦地，咁咪算咩嗱，係啊，嗱可以咁樣嘅嗱，用個筷子咁樣炒係嘛，又或者咁樣攞上嚟嗱，你隻鑊咧晚咧你就生細啲係嘛咁樣咯如果啲人咧有啲人咧驚嗰啲咧煎到咁上下啲麵係乾嘅，係咯，咁你咪咩咯？開大個火，一樣炸多次，咁佢將嗰啲溫度逼入去咁樣，一定喺度，一定嗰啲你個火一定要燒慢啲喎，咁樣，係啦，咁樣啦，係啦，咁樣。哇！咁如果家庭炒都要花啲時間去做喎。要，因為你炒麵咧，你家庭咧冇可能咁咩噶嘛，隻鑊同埋啲酒樓唔同啊嘛。依家中途時間咧，我哋可以教咩咯？教下佢，教啲細匙羹糖，少少嘅生抽都得，少少生抽。頭抽就多啲咁樣，蠔油少少冇多，俾勁，少少魚露，少少咁樣咧胡椒粉，嘅麻油2個圈佬，咁你咧可以咧咁樣攪勻佢先，一陣先，係啦咁樣，依家看到咧有少少焦焦地啦，係嘛？焦香，咁你落埋呢啲芽菜。依家落，依家先炒勻佢。依家先炒勻佢，係啦，因為依家有少少焦香個味啊嘛，係啦咁樣。嗱，依家你先可以兜勻佢，係啦。咁樣，咁你呢度時候咧可以落埋啲蛋絲過嚟，咁樣，你亦都可以咁樣嘅，咁又咪快好多啦咁樣，攪埋一齊咧嗰時咧，你就灒啲水咯，灒少啲水都冇問題。咁樣，最呢個係豉油炒麵最緊要佢係夠乾身同埋嘅咩咁啊？咁你差唔多嗰時咧，你就落埋呢啲落去，你驚佢咧乾個頭咧，你咪加啲水咯，咁你落埋落去，咁樣。慢慢落，係啦，跟住鋪勻佢，係啦，咁樣收勻佢，
咁啊一落啊啱啊，啊咁你咧開猛個火啦，而家開始，呢個逼佢熟晒。即係啱啱細火嘅落嘅時候，係啊，落嗰時係細火，嗱依家你兜勻佢得噶啦，啊跟住咧差唔多啦，最尾嗰時咧就落埋啲韭黃落去啦，跟住咧你呢個時候咧烘一烘佢先，你中意光身啲咪烘一烘佢咯，咁樣轉下佢，嗱咁樣，係啦，咁你中途之間嘅，你冇信心嘅，你自己咧揾個筷子，少少筷子，試下個味先。自己試下佢，嗱咁樣，嗱個味道點？味道 OK，不過你想惹味啲嘅，魚露。落多少少味極，哦唔係，我以為你話魚露添。落多少少味極，不過都差唔多嘅，其實我覺得係嘛，讚一讚佢邊嗰度，咁咪夠咯喎，電咯喎，而家開始就咁咯喎，再瀨少少麻油，電緊咗，佢唔會黐㗎呢啲，夠晒，睇你攞啲鑊氣啊嗱，係嘛，你而家落埋呢啲嗱。有條件嘅，有心機嘅，可以落啲芝麻，咁樣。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豉油皇炒麵。你睇到，你睇到啲鑊氣啊嗱，喺度。煙係嘛，係咁飆啊嗱，係嘛？咁咪證明佢夠晒鑊氣啦，咁講咯。如果你撈咗啲麵咧，生抽嗰啲撈咗麵咧，咁你咧佢一煎出嚟咧，你煎到咁樣咧，好容易燶嘅。咁樣咧一燶咧，嗰啲炒麵就會苦㗎啦。豉油炒麵梗有啦，我平時做嗰隻係蟹油啊，我蟹油嘅。蟹油炒麵啊，蟹油豉油皇炒麵啊。